啊吓！如果你唔小心用嘅话，个人啊即刻睇咗呢句说话嘅话，分分钟咧连你嘅个人啊都 block 埋，系咪先？佢话娱乐半世纪，经典又贴地。第一单咧就讲呢个张智霖啊，佢咧就同佢老婆即系阿靓靓啦，咁就喺圈中嘅模范夫妻系咪？系啦，啊我写低时间先，非去非系过时啊。

啊，識得間接咁樣講啊，佢咁講嘅喎，佢話啊，對方咧就為佢準備咗呢個紫紫薯芋泥嘅飲料啊，飲品啊。即係咁啊，配上一個誒、啊、圖文並茂咁上一杯來自張先生嘅紫薯芋泥，喺聊天誒嘅聊天室嘅記錄咧截咗圖啦，可以見到呢、这個張智霖一早咧十、啊、點鐘就啦話俾呢個靚靚子為佢點咗一個外賣啊，即係可能啊。 你知啦，明星出街咧要啊化晒妝噶嘛，可能佢要八點半就要起身啦，即係都付出都付出噶、啊。好啦，跟住啦冇耐之後咧，就當靚靚收到啊，佢送嚟呢一個紫薯糊泥嘅飲品嘅時候，就影相切嚓咁樣，就俾佢老,、啊、老公啊兼問佢老公啊啲乜嘢咧？佢話阿 c h i l a m 咧就表示啦，紫薯糊泥啊，普通話即係紫薯芋你啊，紫薯。 只即係只屬於你，喂，我講國語唔得嘅話，係咪先啊？一間講到好似英文咁，佢話只屬於你咧，最緊係諧音就你冧佢老婆啦咁樣。雖然咧土味情話嗱，呢啲土味情話即係僆嘅老土嘅，但係其實咧著越舊嘅橋橋唔怕舊啊嘛，最緊要受係咪？咁咪話嚇個甜度爆表嗱、啊，其實事實上咧喺而家疫症期間咧，個個去唔到旅行，連出門口啊都係即係。 啊，慳翻嘅，咁喺呢啲情況之下，梗係啊，自己冇咁甜嘅話，都啊，見到呢啲咁樣啊，都好 OK 嘅，都係恨下都恨下都好，係咪？咁佢就話啊，靚靚當然啊甜在心頭啦，咁但係 c h l a m 咧之後留言佢話，咁係唔係可以買少啲其他嘅嘢咧咁樣？咁即係叫佢咩啊？ 叫佢买少啲其他啲啊名牌包包 air m a s 啊，佢至爱噶啦，系咪？<laughs> 只属于<於>你。佢话嗱咁，但系咧呢一篇报道咧相当搞笑，我睇完之后，哇！我当堂啊得啖笑，系咪先啊？有咩咁好笑啊？嗱，佢两个咧即系乜嘢都摆上网嗰度。如果下次咧佢两公婆真系咧拍咗，佢是打一个屙督屎唔臭嘅都报出嚟嘅话，就真系好笑啦吓、啊。好啦，嗱呢一个，但系咧。 呢啲屬唔屬於好笑呢？如果我問大家網友啦，你覺得冧唔冧先？如果人哋買杯只屬於你嘅，啊，即係嗰、那個誒、啊、紫薯糊嚟。下次啊，如果大家學咗呢一句説話嘅話，你有冇下次聽朝你咪買翻一杯俾你嘅另一半咯？啊，只屬於你嚇、啊，國語點講呢？啊，我驚我自己講得太過核突啊！咁但係呢，我走上去英文網嗰度，誒，大家都有拍拖嘅經驗啦，係咪先啊？ 有時咧，你 WhatsApp 啊小北面咧，你就係會啊啊抄橋嘅啊呢度睇下，嗰度睇下咧咁樣。咁咧我就走咗去英文網頁嗰度咧，就係、是、講點樣 flirting 咧，即、就、係、是、一啲誒，即、啊、係、就是、譬如而家最中意係電話全程、WhatsApp 全程啊，或者誒微博、微信咧咁樣啊。跟住咧我就揾咗幾句喎，睇、啊、下大家啱唔啱使。我唔知道咧，你有冇試過俾人哋咁樣？ 诶、呃，用呢啲说话嚟冧你，或者你用呢啲说话冧人哋咧，不如大家一齐睇下啦。我有五句说话拣咗嘅，佢话嗱第一句，Which emoji makes you think of me？有边个 emoji 令到你想起我？即、就、系、是、<笑>,笑死啊，大佬！如果人突然间咁样，喂，好老实讲，我除非知道我系即系系大家相对咁样，系大家喜欢嘅啫。世界无神，如果有条友。

其实咧，如果你同个 friend 咧，即系你唔系好肯定嘅关系，佢突然之间咁样嘅话，除非你话有急事嘅啫，死啊话事话，因为我今日叫咗人哋嚟我屋企做嘢，咁放心嗰位朋友，我唔知佢而家有冇睇紧我直播啊吓，但系冇呢回事因为我我系做正经嘢嘅，啊除你撇除咗做正经嘢嘅机会之外，如果突然之间啊同一个你觉得同佢有少，即系佢佢有少怪嘅，突然之间话。

我做我做任何一样嘢，我都谂起你嘅吓呢一句说话，呢一句说话冧嘅应该，即系但系当然啦，要 make sure 话对方系喜欢你先啊，大佬。如果你唔嗰人唔喜欢你，send 呢一句把托咩，系咪先吓亲人？OK，跟住话，You have been on my mind a lot today, and it's only eight thirty a.m. 咁啊，即系意思话、就是，唉，你令到我个头咧成全日都系谂起你嘅，但系而家只系。 诶，朝头、呃、早八点半啫，即系八点半啊，通常一般人诶、呃、上班嘅时间起身嘅时间啦。咁你一起身擘大眼，你就同对方讲：，唉，我成日都谂起你啊，但系而家只系朝头早八点半，死啦！咁嗰、那個、十几个钟头点挨啊？即系意思，喂，冧唔冧我啊？<laughs> 问你哋<們>，<笑>好笑系咪？喂，跟住喂，我拣呢啲得噶，我以前即系以前 N 年前嘅时候拍拖。 我真系咪喺网上面啊抄呢啲咁样嘅诶、呃、说话啦，样抄呢啲说话嘅时候咧，咁跟住喂呢一、這个喺度歪歪怪鬼事咩？系咪同你讲下真人怪鬼事啊吓？咁跟住咧好啦，诶跟住佢就话诶佢话 this song reminds me of you 系啦，跟住即系呢一句说话咧，this song reminds me of you，即系你谂诶谂起一首歌嘅时候，你譬如话喂。 即系 send 一首歌，跟住可能即系之前会 send 一首歌嘅 video 俾佢睇啩，跟住诶话呢个好白啦。如果太白啊，唔好睇嘅系咪先啊？我觉得太白系唔好睇嘅，系咪先？好笑，Happy <laughs> Call 啊，阿 Chang，系啦。喂，咁你哋好啦，你哋拣啦，第一二三四五啊，你哋拣边十边一句说话最冧你哋嘅啊？OK，等我打我打上去先，系啦，打俾你哋用吓。啊

系咪先啊？哦，OK，咁啊呢一个就系第一单嘅娱乐新闻啦。我即系耻笑下佢哋啫，因为佢哋好似啊屎唔臭都啊啊 p 上网。但系而家咧即系讲真啦，一般人都好寂寞咁啊。就算咧即系得啖笑啊，睇佢点样 po 晒，第一冧爆对方嘅话，哇！Eason Chan 话第一句嗬，果然吓啊啊边个啊呢一个阿 Eason Chan 已经拣咗啦。我原本想住讲第二个，讲唔到你哋真系中意玩呢一个游戏啊。

Which emoji makes you think of me? Lili Lam. Ma Lam Lam Li Lam Lam Li. Which emoji makes you think of me? i <laughs> Mercy Lang the which emoji makes you think of me? Mercy Lang. Why? You know little girl work. Which emoji makes you think of me, Gemini? Sang. Ha la. yeah. Wow, awesome. Okay. Ocean Chen.

嗱、啊，如果边个咧，边个第一句啊、呃？诶，跟住就屎屎系咪啊？Kitty c h a n g o k 好啦，你睇下诶，如果人阿阿 Kitty 就话人哋如果敢问佢去 send 个屎俾人哋，死咧打退堂鼓啦。好啦，我哋嗱呢一个几好玩喎，吓，下次到啊、uh,，k a r i n a Pang 就话，which emoji making 咩、uh,？Which emoji makes you think of m e k a r i n a Pang？吓、啊、，OK，好啊，喂，下次再同你哋玩啊，搵啲正嘅。 啊，正嘅誒、呃、句子同你哋一齊玩呢啲啊嚇，亦都可以增加大家個英文程度，係咪先啊？OK，不再讓你孤單，阿莎陪你娛樂歡笑人間，Never wanna let you go，Stay tuned on YouTube channel Smart Travel。